歡迎嚟到心靈避風塘。信仰何謂走火入魔呢？家庭即係道場。其實任何信仰，我哋都要記住，千祈就唔好走火入魔。今日先同大家分享一個佛同魔對話嘅故事。有一日佛陀就同摩羅相遇咯。摩羅就同佛陀講啦：我要摧毀你嘅教法啊！佛陀聽到就話啦：你要點樣摧毀我嘅教法呢？我嘅廟宇已經遍佈喺世界各地。我披袈裟嘅弟子好似樹林裏頭嘅樹木一樣林立啊！摩羅就話啦：我要用2500年嘅時間將你嘅教同埋法摧毀。我會叫我嘅魔子魔孫穿上你嘅袈裟，進入你嘅廟宇並宣揚我嘅魔說，以腐化你嘅僧徒。你喺邊，我就喺邊，直到我嘅子孫遍地。摩羅嘅聲音就係喺空中咁樣回蕩住啦。佛陀佢好淡定微笑咁樣回答你咁樣都奈我唔何嘅，因為我真正嘅弟子將會脫掉袈裟，穿起便衣，走向世間嗰陣時，紅塵就會變成廟宇，家庭將係成為道場，廟宇則係你魔子魔孫嘅監獄啦。喺浩瀚無邊嘅宇宙之中，佛陀同摩羅嘅對話就好似一場跨越時空嘅爭辯。其實呢個唔單純係一個神話，而且亦都係一則寓言，係映照出宗教同人心1800年嚟嘅循環同埋試煉咁其實呢一個寓言究竟有乜嘢深意深層嘅寓意呢？咁不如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咯。首先，摩羅嘅挑戰摩羅就並唔係以武力去攻擊而係喺漫長嘅歲月裏邊，一步一步咁樣腐化佛陀教法嘅一切魔用咗2500年嘅時間，讓佢嘅魔子魔孫就披上袈裟，潛入佛陀嘅寺院就講述呢個魔說，令到僧團墮落，令到人就無法去分辨正邪。咁魔最終就以為咁樣就可以令到佛法就名存實亡。摩羅所以佢係唔係以刀劍去摧毀佛法而係佢諗住用更隱密、更致命嘅方式，就係內部嘅腐化。咁對於魔呢一個咁陰森嘅詭計佛陀嘅回應就係：邪又豈能勝正呢？摩羅嘅計謀看似精細，其實終究亦都無法真正去摧毀佛陀嘅教法嘅。咁係因為佛法並唔係依靠呢個寺廟嘅高牆，亦都唔係呢個僧眾嘅衣袍所能代表嘅，即係唔係一啲咁表面嘅嘢去代表嘅。呢個故事亦都係預言當寺院被魔子魔孫佔據嘅時候，佛陀真正嘅弟子將會脫下袈裟，穿上便衣，走入呢個世間嘅。喺嗰個時候紅塵就即係廟宇，家庭亦即係道場啦。魔以為嘅勝利其實只會成為魔子魔孫嘅監獄所以真正嘅正念信仰唔係在於形上，而係眾生喺眾生嘅心入邊嘅，喺我哋嘅心中嘅。魔又點能摧毀佢呢？咁呢則寓言其實亦都係指出咗走火入魔呢個警惕嘅。佛教嘅經典就成日都有講，修行若不中道，則走火入魔。其實何謂走火入魔呢？將邪當正。所謂走火入魔
就並非指修煉時見鬼啊或者失常呢啲，而係個意思係指個心偏離咗正道，就陷於執着同埋妄念之中啊。當修行者迷戀神通，係追逐名利、炫耀呢個戒行，或者係宗教組織過於依賴形式或者權威，呢啲就係魔嘅力量係緊作用啦。佛法講中道嘅，係講離相啊，所以如果偏執於形式，或者係陷於呢個極端呢，就係走火入魔呢個意思啦。所以呢，個人亦都係同意認為，有時真係唔需要太過形式化嘅，只要你個心係正嘅，唔需要去太着重於一啲表面或者形式。例如曾經聽過有人就係話唔去教堂就會落地獄啊，或者唔戴嗰條鏈呢就會有唔好嘅嘢發生咁樣，咁就真係太迷信啦。因此摩羅嘅摩子摩孫穿袈裟呢個係象徵住宗教嘅墮落，外表仍然係佛門弟子，內裏卻早已偏離佛法嘅本意，甚至係借佛法之名去行私慾之事。相信大家都有聽聞過，就係啲出家人就貪圖名利或者有啲神職人員就一樣係即係做啲唔好嘅嘢甚至淫亂咁所以其實着住呢啲制服披住袈裟啦，又代表到啲乜嘢呢？如果佢哋嘅行為係咁，呢個故事亦都有提及呢，就係宗教嘅腐化啦。喺歷史上邊，唔少宗教都曾經出現咁樣嘅危機寺院嘅金碧輝煌，法會香火鼎盛，但係真正能夠入佛心嘅修行卻寥寥無幾。弟子追求嘅似乎唔係解脫，而係地位、供養同埋名聲。當呢啲現象出現嘅時候，就正係摩羅嘅詭計成功之時啦。然而佛陀早已預見呢個情況啦深知佛法嘅力量唔係喺外上，而係喺心上嘅。寺廟可以被奪，僧團可以被腐蝕，但係只要有人喺家中持戒念佛，喺紅塵裏頭修忍辱、修慈悲，佛法呢就唔會滅亡嘅。我自己亦都好同意呢一個睇法嘅，就係覺得如果真係修行嘅話，唔一定要去廟宇去邊度嘅，家庭即是道場啦。佛陀就話啦，家庭將成為道場，呢句說話係意味深長嘅，因為喺傳統嘅觀念裏頭呢，道場就係寺廟，係僧人修行嘅地方然而佛陀卻指出，家庭、生活、工作、人際關係皆可成為呢個修行嘅道場嘅。當一個人能夠喺家庭之中實踐慈悲同埋包容，就係喺度修緊佛啦。當一個人能夠喺職場裏頭守正不欺，就係喺度持戒。當一個人能夠喺困境之中保持清明，唔俾憤怒同埋貪婪去吞食嘅，呢個就已經係禪定啦。即係話呢，如果我哋想真正修行呢，任何時候時刻都可以做到嘅。換言之真正嘅佛法唔係逃離人間而係喺人間之中鍛煉，將生活嘅柴米油鹽化為修行嘅火候。呢個就係佛陀對摩羅嘅勝利佛法唔係喺廟而係喺我哋人嘅心裏頭。我都好同意呢一個睇法嘅，所以去唔去呢啲宗教嘅即係聚會場所我覺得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你本身個心念要靜咯。所以信仰嘅本質，真正嘅信仰唔係喺形式，
唔係建築物，亦都唔係某種制服啊。信仰啊，應該係一種覺醒嘅力量，係一顆喺黑暗之中都唔會迷失嘅心。當然啊，有好多信眾呢係好執着於喺形式化嘅嘢啊，但係其實個心念先係最緊要咯。喺黑暗之中唔迷失嘅心啊！當佛弟子將佛法視為一種智慧，而非權威；當人們能以慈悲、智慧、平等嚟到待人處事；當生活處處都係修行，咁樣即使寺廟俾魔子魔孫佔據，佛法依然係鮮活嘅。所以我哋真係要比較清醒啲醒覺一下，唔好跌入呢啲走火入魔魔嘅詭計啊！當代嘅啟示回望而家嘅社會咧，好多人雖然信仰佛教基督教伊斯蘭教好多宗教，但係好容易落入呢啲形式化嘅陷阱，例如燒香求財拜佛求官求功名利祿甚至有人利用宗教去行騙依家呢個正係走火入魔嘅現象因此呢個預言係提醒我哋唔好執着於外在，而係要回歸內心，我哋嘅初心佛法嘅精髓唔係話拜幾多次佛而係能否喺生活之中嘅覺醒，呢一點真係好重要。覺醒如果唔覺醒，拜幾多佛都係冇用嘅。又講下基督教基督教嘅核心唔係教堂有幾宏偉而係能否去實踐愛同埋寬恕喺基督教同天主教嘅教義裏頭，愛同寬恕先係個核心，並唔係話唔去教堂就會落地獄。所有嘅宗教如果能夠回到本心，就能夠超越魔羅嘅誘惑啦。今日俾大家嘅結語，魔羅其實係代表住人性之中嘅貪、嗔、痴、慢、疑。佛陀真係象徵住覺醒同埋智慧。所以魔同佛呢一場嘅對話其實係從未停息過嘅，因為魔同佛同時都係存在喺我哋嘅心中嘅。我哋嘅心裏頭神同魔其實都係喺我哋嘅心念裏頭。當我哋執着、迷戀、偏激，就係魔喺度講緊嘢啦。當我哋慈悲、清明、安定，就係佛喺度微笑緊啦。呢一個預言就係想話俾我哋知，我哋最緊要係喺個心裏頭有呢個佛嘅正念，有呢個慈悲心所以佛陀最終給咗我哋一個答案，俾咗呢個答案我哋，就係佛法係喺人心嘅，唔係喺人外嘅。真正嘅道場就係生活本身啦。呢一個亦都係信仰，千祈唔好走火入魔嘅核心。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唔知大家又同唔同意，啱唔啱聽呢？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言一齊交流下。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請大家畀個 like 支持下，拜拜。